早晨，我係香港美聯嘅 Kathy，而家同大家介紹一套對住海星灣靚景嘅單位。喺廳嗰度已經可以見到咁靚嘅海景。今日潮漲，所以海星灣嘅水全部都上到嚟邊呢個位置。如果退潮嘅話，可以見到沙灘。呢度有個工作平台可以通風嘅，我亦都可以擺站啦。跟住呢度有床有櫃，呢間房呢，有衣櫃同埋做咗一個可收起嘅床。呢個床唔用嗰時候可以收起佢。如果平時嘅當書房用都得。呢個就客廁，有窗。主人套房一個大衣櫃，三邊落床可以。如果床頭呢個位試下先啦。呢邊其實向東，朝頭早嘅話可以見到日出嘅。主人房嘅浴室就有呢個淋浴同埋浴缸，後邊亦都有窗。仲有工人房，呢個工人房做咗櫃，做咗床，擺個床褥上去就得啦。門口都夠闊落嘅，我哋睇埋個廚房先。U 型嘅廚房，足夠多嘅備餐空間，明火。呢度仲可以擺個鞋櫃。記得關注再走哦。